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後邊就係呢個位置咧，有翻我哋嘅呢個西湖出行啦，可以直達我哋羅浮口岸同埋我哋蓮塘口岸嘅。咁大家可以望翻呢個角度咧，就係我哋新河單堤嘅呢個興瓊超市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航仔啊。咁今期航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新河 Coco Garden 呢個位置。咁航仔咧今日揾咗一套長廳花園嘅呢個筍盤啦，37個方，而家賣嘅價格咧只得20萬就可以上車仲係我哋複式嘅，咁都係帶咗我哋呢個裝修嘅啦。咁同時咧，佢係做翻個2房2廳1衛嘅呢種設計。咁同時咧，唯一弊端咧就係呢套房嘅裝修咧，而家就麻麻地啦。咁牆皮嗰啲咧多多少少咧都會要甩翻嘅。咁大家可以放心，花幾萬蚊咧，花2-3萬蚊去整會下咧，完全都係 OK， 非常之掂水嘅。咁首先我哋睇翻下我哋呢個地理位置啦。咁行仔企翻喺呢個新河 Coco Garden 啦，呢邊嘅商業咧全部都開業晒嘅。咁大型嘅超市咧都係有埋。咁大家可以睇翻呢邊有翻我哋漢堡王啦，同埋我哋 Miss 邊城啦，同埋我哋瑞慶呢啲啦，全部都係有嘅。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嘅。咁同時啦，往我哋前面行呢條路咧，夜晚黑咧呢邊係呢個街市咧，係非常之多嘅。咁同樣我哋都可以去翻我哋新天虹啦，或者咧去翻我哋大潤發超市啦。咁食飲呢啲嘢咧，完全都唔使愁嘅。落翻樓衣食住行樣樣齊全，都係一站式嘅。都有翻我哋大型嘅菜市場，就係我哋西區市場，步行過去咧都係只得3分鐘嘅呢個時間距離。咁我哋項目咧就係我哋對面啦。咁過翻嚟咧，大概步行咧係5分鐘就可以到達啦。咁講真嗰句，商業咁齊全之外咧，仲有翻我哋交通啦。交通方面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後邊，就係呢個位置咧，有翻我哋嘅呢個西湖出行啦，可以直達我哋羅浮口岸同埋我哋蓮塘口岸嘅。咁往返香港咧係非常之方便。咁我哋呢個位置去翻我哋高鐵站咧，都係只得我哋5到8分鐘呢個車程就可以到達啦。講真嗰句啦，交通商業通通都非常之方便。仲有大家比較關心嘅就係醫療啦。咁大家呢邊落翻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人民醫院鹿苑啦。咁步行過去咧，大概就係10分鐘左右啦。咁我哋搭翻個車咧，大概就係3到5分鐘就可以到達啦。咁行仔唔喺呢度講埋咁多，直接帶翻大家去咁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先啦，行啊！咁而家咧，行仔就嚟到我哋呢個屋苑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37個方，而家賣嘅價單咧只得20萬嘅，可以坐翻到咧2房啦。咁同樣啦，呢個屋苑咧就好耐冇住人㗎啦。咁我哋到時候買咗之後咧，咁自己要重新嘅花少少錢整備下嘅。咁同時而家今日行仔嚟拍咧咁我哋成個屋苑咧就比較污糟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入翻門之後咧，咁呢個位置就可以擺放我哋呢個小嘅呢個鞋櫃啦。咁同樣咧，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我哋講真嗰句啦，呢個廚房就唔大但係空間嚟講咧擺設呢啲位置咧都係應有盡有嘅。洗手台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嘅。咁我哋一個人或者2公婆過翻嚟住咧係完全足夠嘅。咁再過翻嚟呢個角落頭啦，就可以擺埋我哋雪櫃嘅呢個位置。咁我哋呢啲全部都係搞好嘅啦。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餐廳位同埋我哋客廳位啦。咁我哋成個客廳位嘅空間嚟講咧，講真嗰句咧都係幾大下嘅。咁我哋依家睇翻嘅呢個電視機呢啲啦都係有嘅，空調咧都係有嘅。咁到時候咧自己都可以換埋呢個新嘅。咁我哋牆皮呢啲咧就多多少少有甩皮啦。咁到時候咧我哋都要自己搞翻下
先得啊！咁再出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陽台。咁呢個陽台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啊！佢係複式嘅，上邊咧都係可以去睇到我哋房間嘅啊！咁我哋望翻出去咧，樓層就唔係好高啦，係我哋3樓嘅呢個位置啊！咁我哋都係屬於出直還華。入寂寧靜嘅呢種感覺啦，同時咧陽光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咁呢套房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咁到時候呢度啦就可以擺放我哋洗衣機呢啲啦，或者其他嘢啦都係得，或者坐翻我哋呢個茶吧咧都係得嘅，擺放個台食，有時候咧坐翻去嗰度飲啖茶都係掂水，咁我哋上翻我哋2樓睇睇，咁呢啲咧。基本上都唔使搞啦，咁到時候咧花少少錢裝備下我哋呢個牆漆嘅呢個問題啦。咁入翻嚟咧就係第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空間咧都係 OK，咁我哋光線咧都係得嘅，唯一呢個壁端咧呢個層高咧就唔係話好高啦，咁呢邊都係有少少甩皮㗎啦，咁而家擺放嘅牆咧係1.5米嘅呢個牆嚟嘅，咁呢邊望翻出去咧同我哋呢個陽台咧。係一樣嘅呢個方向，咁大家可以望翻呢個角度咧，就係我哋新河單堤嘅呢個興瓊超市啦，咁真係住翻喺呢度咧，非常之方便啦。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咁首先第一個就係我哋呢個衛生間啦。咁而家嘅燈咧就壞咗，咁到時候咧我哋自己整下就得啦，就 OK 噶啦。咁再過翻嚟呢個房間。都係好大咁而家擺放嘅咧就係我哋1.8米呢個牆嚟嘅，咁同時咧都係有光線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仲可以擺埋我哋呢個衣櫃咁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套房30幾個方可以做到我哋2房複式嘅呢種設計嚟講咧，真係唔多見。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套房嘅咧，就可以聯繫埋韓仔，同韓仔講一聲要過翻嚟睇。尤其呢套房嘅位置，往返我哋香港都係掂水嘅，咁大家唔使擔心呢個交通出行，同埋我哋商業配套，仲有我哋醫療配套，距離咧都係步行10分鐘就可以到嘅。我哋呢個人民綠苑啦。大家可以放心，都係為咗我哋身體咧保駕護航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套房，可以聯繫埋韓仔，加埋韓仔呢個微信，或者咧可以加埋韓仔呢個WhatsApp，或者直接打電話俾韓仔，問翻呢套房嘅呢個行情咧，都係 OK，好冇？咁呢期視頻啦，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中意韓仔咧，幫韓仔點翻個訂閱，或者咧點翻個 like 都係 OK， 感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咁呢期視頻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